摘埋啲蘿蔔，啲蘿蔔再唔食就花心啦，都唔係大呢隻蘿蔔，可能啲種都唔係大種嗰種蘿蔔。睇下先，呢度一個，呢度呢個，哎呀！睇下有冇，好多嘅，呢度摘埋啲，摘埋嚟食。一日食咁多先啦，摘得太多又食唔晒。摘兩棵菜，呢啲菜老晒都要食嘅咧，唔好浪費。最多到時放多啲油，放啲糖落去，咁啊軟滑翻佢就好食嘅啦。嗱，呢啲你睇下，標晒心，老晒，但係都要食。唔好浪費啊！呢啲啊真係有錢都買唔到嘅，非常健康嘅，而且種到成個冬天啊！食到一個冬天啦，其實都食到一個冬天嘅啦。冬天嗰陣時就摘佢啲葉食，而家啊食埋條菜。啊！呢度呢個好大個，炆埋佢。你睇呢個好大個呢個，哎呀炆埋佢。咩？咁大都係咁細個嘅咋，冇科技狠活啊嘛，冇科技狠活啲嘢都係咁嘅啦。連菜、連蘿蔔一大堆，夠食咯，一日食一餐。嗱，呢啲蔬菜嘅，呢啲啱嘅啦。